好，咁今日就會教大家點樣喺 Line Pay 嗰度攞到免費 cash 噶啦。首先呢，你就要 download 咗 Tap Cash 搖錢樹啦。你入到嚟呢個 Tap Cash 搖錢樹呢，就有隻熊噶啦，嗰個即係個 Apps 有呢隻熊啦，啱啱都見到嘅。然之後 download 咗。就去你 download 咗之後就要填呢一個嘅邀請碼啦。咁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，係45838嘅。你如果填咗個邀請碼呢，咁樣呢，你再做一個200點數以上嘅任務呢，就可以攞到400點數啦。呢個俾大少少大家睇啦。Focus，係啦，45838嚟嘅。OK。咁之後呢，你儲到嗱，咁你首先填完又做完任務，你儲到一啲點數呢，就可以換啲獎品啦。你就去換呢個買卡50點或者150點啦。咁1點就定1蚊嘅。咁你之後你就去 Line Pay 嗰度，例如你買咗呢一個50點啦，咁你就話使用，我用唔夠嘅，使用啦之後去購換個獎品啦，之後就會有一個佢會俾個卡嘅密碼嚟啦，之後你就入返去個 game 嗰度，去買 cash 嗰個位啦。等陣下，即係你入到 Line Pay 之後，你入買 cash 嗰個位啦，之後就有咁多啦。咁就例如你買咗50點嘅咁樣，呢個就係36蚊，咁你就可以繼續啦，買到嘅。之後就話用購換，然之後你寫返個代碼得㗎啦。係啊，跟住出返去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不過你記得去嗰Tap Cash 咧，有一個登入獎勵啊，可以記得去攞，就可以加嘅。嗱，變咗啊，咁就可以攞到 Line Pay 嘅免費 cash 噶啦。今日嘅 video 就到咁多先啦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臨走之前呢，記得如果識我就加我啦，揾到我就加我啦。你要加我就 search Heather HEATHER 就可以揾到我噶啦。好啦，咁段 video 就完噶啦，拜拜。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同埋俾個 like 呢條片啦，拜拜。